哇！呢度養幾多隻雞喺度？400-500隻唔多夠，一塊嚟到訂，我話唔打包俾佢都一味嗌我。6月飯嘅時候真係食到頹晒衫都中意嚟食喎，好神奇嘅喎真係。哇！嗱，咩叫新鮮啊？呢隻蛋，哇！見到係啊，我呢度隻雞咧真係刷新咗我對食雞嘅一個認知。原來啲雞咧真係可以咁正喎。喂，講到車北上，發覺嘢食，今集繼續我哋嘅五一之行學生。咁有位朋友就咧同我分享，話學生有一間隱世農莊，入面好多靚雞食嘅。今集咧亦都會介紹一個新朋友同大家一齊去食飯。喂 ，Bobo 同大家 say 個 hi 先。Hello， 我係 Bobo 啊，又話帶我嚟食好嘢，做咩車我嚟啲山卡啦？喂，搵好嘢食梗係捐窿捐罅。今日帶嚟食一個超級靚嘅大扇雞，你睇雞幾靚你就知啦。有冇咁吹得啊？唔好食我就扭甩你個頭。今集應該都係我哋暫時拍過面最隱蔽、最難行嘅一條路。哇！呢片竹林，呢條路，呢個坡度，食呢一餐真係付出唔少嘅代價。喂，啲雞鴨隨便通山走喎，呢度真係。咁樣條香港路都咁多人嚟食啦，呢部車咁低，真係差唔多及到底嗰啲嘢。好誇張，好誇張，前面真係冇埋巴盒喎。哇！呢度養幾多隻雞喺度？而家呢度可能有400-500隻唔多夠啊。哇！呢片雞真係犀利喎。哇！應該我見到最多雞嗰個地方呢度，全部都係自己養嘅。全部自己養嘅。今日整隻咩食好啊？有咩推薦啊？幫你哋劏咗隻扇雞，肯定好食，放心。肯定好食係嘛？嗱，老闆就話咧，呢度除咗靚雞食之外咧，就冇其他嘢食噶啦，所以我都好期待呢隻雞到底有幾出色，先可以令個老闆咁有底氣啊！隻雞湯完咧，攞上嚟再仲係咁有份量啊！一睇就知係足日子啦。因為我哋整嘢都係最傳統嘅嘢啊，即係反正乜都未俾，就係講原汁原味咯。食材靚夠啦嘛？哇！你睇呢隻雞啲肉幾靚，好厚身好肥啊！你睇佢一皮都已經係知道靚啦，金黃色嘅。嗱，通常喺咁嘅山地跑嗰啲咁嘅雞咧，啲肉質咧肯定係緊緻。哇！哇，佢啲皮好黃喎。係啊，啲靚雞先係金黃色嗰啲皮。佢食點呢個油鹽碟，因為咧油鹽碟咧同呢個豉油薑蓉係唔同嘅，唔會搶咗靚雞嘅雞味咧，同時還會激發出呢個雞嘅原汁原味啊！哇！呢個皮脆到啊，又糖又脆啊佢，哇好有雞味。而且咧佢呢個皮雖然係好厚，睇落去好肥，但係食落去咧一啲都唔會覺得油膩，好爽口。呢隻雞真係超正啊！個雞肉好有雞味，啲肉好緊緻，好實淨。呢隻雞咧一定係通山走啦。我呢個飯嚟啊！係啊，係啊，啊。開開，哇，好香好香！呢個飯有啲乜嘢啊？魚仔落味。哇！呢個飯一睇個色水，一睇啲餸就知係靚嘢。啲煲仔飯係放咗呢啲係雞油，我哋自己玩隻雞嘅最靚嗰部分嘅油炸。整翻咁先，整翻咁先。哇！呢個飯好香好香，哇！好好味呢個煲仔飯。平時大家食啲煲仔飯咧，加呢啲咁嘅臘味咧，多數都係鹹香啊。佢加埋呢個魚仔之後咧，就變咗鹹鮮，同埋嗰個味都係啲靚嘅，食落去嘅口感係更加好食，更加正。啱我見到佢哋煲咧，都用啲柴火嚟煲啊，好重嘅煙火氣。煲仔飯我覺得秒殺咗出面好多啲淨係專門做煲仔飯嘅店。係人整啲雞腸你試下佢，好好食嘅你試下。好，你睇咪啲雞黃啊，啲皮下脂肪低埋晒面，嗰個雞腸真係好爽脆，同埋上面話少少雞油，我攞去爆出嚟嗰下，哇！唔知係啲靚嘅雞咧，啲雞腸特別好食啊！我執多隻添。呢係咩蛋啊？呢我哋自己啲雞蛋生嘅蛋啊嘛。哦，攞嚟飲都好好嘅。哇！嗱，咩叫新鮮啊？呢隻蛋，你得㗎啦。我攞個湯落去撞起佢。中意俾就俾少少通花落去。啊，佢咁佢現在就係熟㗎啦，咁樣。未熟得晒。呢個咁樣嘅做法就真係第一次試。蒸埋嚟啊！呢個蛋，哇！食到。係啊，我都話我未拍。嗰個頭髮係一啲都唔腥，你平時咧食新雞蛋你做緊腥，佢呢個係唔腥，好濃嘅淡香味，淡好香。嗱 OK 啦，賽後檢討，今餐呢個雞咧真係非常之正，嘅雞質靚先係一個重點。不過我哋揸咗大半個鐘頭上呢個山卡啦食呢隻雞，寶寶你覺得今餐點咧？個雞 OK 啊，跟住咧，然之後我最覺得好食嘅就係個煲仔飯。嗱，今次呢度咧就絕對係廣東人接待外省朋友最高規格嘅一個招待，因為有靚嘅雞啦，有原生態嘅食材，仲有一個山卡拉嘅農莊，你諗下呢度情緒價值絕對拉滿。